發光發熱塔冷通，耶！其實咧，教區咧喺之前4年咧都搞咗一個即係跳繩強身心嘅活動咧，就為教區建堂嗰個基金去籌款嘅。咁甚至咧，舊年咧我哋破咗世界紀錄添，即係除咗身體健康之外咧，精神健康好緊要噶嘛。咁其中一個我哋覺得學生咧可以幫佢即係喺精神健康方面可以加強一啲支持咧，就係等佢有啲音樂啊或者藝術嘅才華咧可以表達同埋享受。所以咧我哋就有構思做呢個活動啦。我哋喺聖經講咧塔冷通啊，塔冷通其實就係天主俾我哋有唔同嘅才能啊。咁我哋咧就等學生咧可以發揮喺音樂同埋視藝嗰啲嘅才華，俾佢哋又能夠表現到呢一方面啦。所以我哋搞呢個活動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有個委員會咧叫做教區籌募建堂及發展基金委員會嘅。咁佢籌款嘅目的咧就主要係為咗教區建聖堂啦。咁尤其是咧嚟緊咧，我哋將會再有一間新嘅聖堂咧喺東涌落成。咁我哋都有好大量嘅經費啦。出身一片天。其實咧，同學嘅水準咧發揮得非常之好添。我哋咧其實有啲馬拉松嘅表演就係俾一啲比較輕鬆啲、冇咁嚴謹啲嘅氣氛入邊咧，大家都知街頭表演嗰種嘅氣氛啦，即係等啲同學冇咁大壓力可以表演啦，都表現得好好啊。咁同埋咧，我哋有一個綜藝匯演咧，就係啲室內咧比較喺啲嚴謹啲嘅一啲氣氛入邊去進行嘅。原來我哋唔同教區學校咧，我哋啱啱做完即係都有好多場啦。原來真係好多唔同嘅才能咧，都做得好好，表演好有水準。啲嘉賓咧，你都見到咧，好投入，拍晒手掌啊！唔經唔覺咧，成個幾鐘頭，原來就咁樣就好快過咗，即係好享受到學生嗰種嘅感染力啊咁樣。可以放心啦，即係我哋都會係同老師啊，或者係家長一齊啦，我哋攜手合作啦。只要我哋見到學生會得意嘅地方咧，我哋都努力去做好嘅。咁所以我哋俾心機，我哋繼續發揮我哋嘅才能。